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嗰個新加坡航空公司咧，座位咧就我非常之反感，因為反人體嘅設計啊。皆さんこんにちは，我係跳跳貓遊記嘅 Alex。今次我會同大家分享全日空航空 ANA 商務艙嘅乘搭經歷。我會由馬來西亞嘅吉隆坡國際機場出發，去東京羽田機場。想知道吉隆坡機場嘅貴賓室同埋 ANA 航空商務艙嘅餐飲、座位同服務如何？一齊跟我去睇下啦！行きましょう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おはようございます。順帶一提，跳跳貓遊記嘅基地係日本東京，觀眾朋友都中意睇美食、旅遊、日本生活資訊，就一定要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如果有任何餐廳、景點想睇我哋解鎖開箱，歡迎大家留言，好期待可以同大家有更多嘅互動啊！好啦，過完關入到嚟禁區，終於揾到呢間貴賓室 Golden Lounge Settle 啦。呢間貴賓室由馬來西亞航空公司管理同經營，我都係第一次嚟，快啲入去巡視下先。總嘅嚟講，我對呢間 Golden Lounge Settle 嘅評價唔錯，地方寬敞乾淨，食物種類都唔少，有中式、西式同馬拉食物，仲有即叫即做嘅麵檔、粥品同夾包，連拉花咖啡都有啊！雖然食物味道普普通通，但一來免費，二來一陣上飛機都仲有得食，都唔可以要求咁高㗎啦。登機前喺呢度食少少嘢，坐下休息下，消磨下時間，真係唔錯㗎。我見到嗰邊仲放咗幾部 O 禪按摩椅，一陣去試下先。哇！食完嘢坐喺 O 禪嗰度震下個人，震下條頸，震下隻腳，都幾舒服喎。放鬆一下先，跟住再上機，係一個唔錯嘅選擇。哇！呢個勁啊！呢個果然係 O 禪啊！係咁，呢一班機咧就係波音787夢幻客機，咁佢嘅座位嘅配置咧就係121，係啦，咁窗口咧係單個位嚟嘅，咁中間咧就係兩個雙連座位啦。咁如果你係情侶啊、夫婦啊或者係朋友咧，就比較建議坐中間兩個位嘅。你會見到咧窗口咧係單個位嚟嘅，上面係可以放行李啦，基本上每一個位上面都有自己嘅私人嘅一個放行李嘅空間啦。咁一入嚟座位上面咧就已經放咗啲備品啦。咁呢度有一個耳機，咁有拖鞋啦，跟住有一張被啦，分毛氈啦，有一個枕頭啦。跟住呢一個咧就係一張床墊嚟嘅，陣間如果你係可以躺平嘅話咧，就可以鋪喺座椅上面嘅。咁呢班機咧雖然係已經有啲歲月嘅痕跡啊，因為呢個波音787嘅夢幻客機咧都投產咗有10幾年啦。咁但係日本係嘅航空公司咧都係將佢保養得好好嘅，好新淨。咁呢度 Touch Mon 咧基本上都好撳啦。
有好多電影啦、影片啊、電視啊，其實都好多戲睇，我覺得。同埋最緊要咧就係有中文字幕，呢樣嘢係好抵讚。咁呢度有一個晾腳嘅位啦，咁我就1.83米，但係你見到我隻腳咧咁樣放晾上去咧，裏面仲有好多空間嘅，裏面係頂唔到腳嘅。咁下面就有一個儲物空間啦，你可以將你嘅手袋啊，或者啲被啊、枕頭啊放晒落去嘅。咁呢度有一個衣架位啦，你可以將你嘅外套掛上去。咁你嘅側邊咧有一個 side table 嘅，咁你可以將你一啲 iPad 啊、護照啊或者一啲 headphone 啊都放晒上面嘅。咁佢一上機嗰陣時，佢已經俾咗支礦泉水放喺度嘅。咁呢度有一個位係放咗一啲安全指引嘅，咁你都可以將iPad 攝入去啦。咁呢度咧就有USB 嘅插頭啦、USB-C 嘅插頭啦，有耳機嘅插位啦，同埋有萬國插座，你可以喺度充電嘅。咁呢度有呢個電視嘅遙控啦，同埋有一個閱讀燈嘅。咁我今日咧就坐 5D。咁呢個位咧你可以稍微用少少力，咁可以將呢一個餐台咧就放出嚟放喺你前面啦。咁係呢個餐台係一塊嘅一塊過嘅，唔使折埋嘅，咁就比較易用啲嘅。咁呢度有拖鞋啦。咁呢個拖鞋咧，全日空航空公司嘅拖鞋咧係其實幾好用嘅喎，佢嘅質地係幾靚嘅。咁同埋最主要咧，佢好細心啊！佢裏面咧仲有放咗一個鞋抽啊，比較方便你着鞋嘅。呢個日本人係真係做嘢係比較細心啲啦。我覺得呢個係都可以作為紀念品拎翻屋企嘅。好啦，咁就飛機已經喺高空飛行啦。咁安全帶燈咧亦都熄滅咗，咁可以嚟睇下佢嘅洗手間情況如何。咁老實講，呢個洗手間咧就比較細啲嘅，作為一個商務艙嚟講，個空間好細嘅。咁呢度有一個掛衫嘅鈎啦，有2個鈎喺度嘅。跟住頭先係登機之後咧，發覺係座位嗰度咧係攞唔到過夜包嘅。咁呢一個係一個中距離航線嚟嘅。但係過夜包裏面嘅備品咧係呢個洗手間唔可以揾到嘅，好似呢度有牙刷、牙膏啦。跟住有濕紙巾啦，可以抹面嘅。跟住仲有呢個漱口水啦。咁如果你想要啲眼罩啊、耳塞嗰啲，你可以問空姐攞。咁基本上洗手間嘅情況就係咁啦。好，咁啱啱先咧就空姐派咗咩料俾我啦。我哋嗱聲睇下有啲咩食有咩飲嘅。咁啊全日空航空提供嘅酒精飲品就好多款啊，有日本酒啊，即係 sake 啦，仲有燒酒嘅。咁仲有白酒啊、紅酒啊、香檳啊，呢啲梗係好豐富啦，選擇好豐富。咁除咗烈酒之外咧，仲有一啲係 cocktail 啊、啤酒啊，同埋啲無酒精飲品啊，即果汁汽水啊、茶啊、綠茶、咖啡啊，都有好多嘅。咁佢仲有一啲係呢個全日空嘅 original 嘅朱古力小食，可以問空姐攞嘅。咁就啱啱空姐派咗餐前小食俾我哋啦。咁而家就呢個小食咧係雞肉丸子配鐵柱嘅，三文魚三文治嘅。呢個我覺得好味喎，因為三文魚係煙三文魚嚟嘅，幾入味。另外我要咗一杯香檳啦。呢個香檳雖然我唔係好識啲牌子啊，但係我頭先睇到係佢個樽咧係寫住法文，應該係法國香檳嚟嘅。而家開始食餐啦。呢個咧就係頭先我點嘅洋食嘅，即係西餐嘅頭盤。咁呢度有三文魚卷啦，同埋呢一個芝士番茄凍嘅，同埋煙鴨胸，同埋啲沙律嘅。先食咗呢個煙三文魚先。嗱，呢個係番茄芝士凍。呢個食落口嘅感覺咧，係有啲似呢個鵝肝嘅感覺啊！
阿空啦。個頭盤咧就普普通通嘅水準啦。咁佢頭先俾咗呢一個橄欖油我嘅，咁我可以攞啲橄欖油點麵包食，俾咗2款嘅麵包啦。咁但係兩個麵包都係凍嘅，唔係熱嘅，呢個都有啲可惜啊。好啦，我嘅主菜白心魚嚟咗啦。白心魚呢道菜咧喺我個影片度啊，之前嘅影片出現過好多次嘅。試下呢個白心魚味道如何先？呢個係白汁燴白心魚。呢個白心魚味道唔錯，好清淡，同埋佢嘅魚都冇乜腥味啊，入口咧都係好嫩滑感覺。呢個應該係今日嘅膳食之中我最滿意嘅一道菜嚟㗎啦。好啦，咁最後咧梗係有甜品同埋蛋糕俾我哋揀啦。咁水果咧就係有呢個奇異果啊、火龍果啊、菠蘿嘅。咁呢個甜品咧就係有呢個芝士棘。甜品做得唔錯喎，芝士味好濃。同埋唔會太甜咯。咁而家就食完嘢睇完戲，剩翻大約3小時左右咧，先至到達東京羽田機場嘅。咁仲有少少時間，我可以瞓一陣先。咁除咗空航空呢個商務艙座位咧，咁可以瞓平咗落嚟嘅。咁可以見到瞓平咗落嚟咧，我自己心胸有1.83米，但係隻腳咧就完全唔會頂到裡面嘅。咁仲有兩邊仲有少少空間可以俾我喐動啦。咁所以對我嚟講已經非常之舒適啦。咁今日呢一個飛行時間咧係7小時左右嘅，咁係一個中距離嘅飛行時間啦。我覺得係坐呢個全球空航公司嘅787木馬客機嘅商務艙咧，已經係非常之舒適嘅。雖然話佢本身嘅機齡咧係有少少嘅舊啦，咁但係佢嘅服務係 OK 嘅。咁空姐都係有禮貌啦，同埋食物質素咧都係中上水平嘅。咁加埋佢嘅座位都好舒適。咁我記得以前坐過星亞嗰個航空公司咧，就佢嗰個座位咧就令我非常之反感，因為佢係以一個反人體力學嘅設計啊。你嘅兩隻腳咧係要打斜啊、傾斜咧，先可以塞到落去裏面嗰個窿嘅。咁我相對嚟講，我覺得全日空航公司咧呢個係贏晒成條街嘅。今次乘搭嘅由吉隆坡飛東京嘅 ANA 商務艙，相比之前我哋介紹過嘅 The Room， 喺硬件方面當然有少少遜色，但其實比起其他航空公司嘅商務艙服務，我覺得都係相當唔錯。大家又覺得如何呢？記得留言話我知。鍾意今次介紹 ANA 商務艙呢條片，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俾朋友仔睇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要訂閱同埋撳埋個鐘仔，咁就唔會錯過以後嘅影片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またね。